我自己一個嚟呢啲 No.1 約會地點咧，係嚟搞笑嘅，好值得嚟啊！大家好幸福啊！呢個感覺喺呢度陪我嘅就只係得嘢食，你仲要背叛我。兩個女仔之一個女仔挑戰國際孤獨等級。今集我要挑戰自己一個人過聖誕，一係唔過，一過咧就要過得開心啲。所以我嚟咗東京啊！想知日本聖誕有咩做有咩玩，就要睇埋落去啦。兩個女仔一個女仔過聖誕。Hello 大家，而家咧我嚟咗一個叫做巢鴨嘅地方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佢搭車都好方便嘅，都係喺山手線。但點解我哋要特登走過嚟巢鴨站呢？就係因為我而家要體驗第一項日本人聖誕必做嘅事啊，係要食士多啤梨忌廉蛋糕啊！咁既然要食咧，就要食得好味啲啦。東京最出名嘅士多啤梨忌廉蛋糕喺邊度呢？原來就喺巢鴨站嘅呢一間啊！當然買咗佢哋嘅士多啤梨蛋糕啦。本身咧呢間鋪頭咧係有得堂食嘅，不過唔知點解佢今日堂食嘅位咧就冇開放，所以我就要買外賣啦。呢一間鋪頭咧嘅士多啤梨蛋糕咧，好多日本雜誌評為東京 No.1 嘅士多啤梨蛋糕，所以我好期待啊！佢本身咧就有兩款嘅，一個咧就係個蛋糕入邊加咗酒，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呢個原味。點解日本人聖誕必做嘅嘢係食士多啤梨忌廉蛋糕呢？聽講咧就係因為佢哋覺得紅色嘅士多啤梨同埋白色嘅忌廉加埋咧，好似聖誕老人咁啊，好有聖誕氣氛。同埋紅色同白色咧喺日本其實係象徵住值得慶祝嘅意思啊，所以咧就要食士多啤梨忌廉蛋糕啦。而家我都要嚟食啦。好味啊！忌廉同蛋糕個分層係做得好靚嘅，即係每一層咧個忌廉唔會太厚咯，所以食落唔會好流。除咗上面嗰3粒士多啤梨之外咧，忌廉中間係攝咗一啲士多啤梨片啦，啲士多啤梨汁咧滲咗落去個蛋糕嗰度，所以你每一啖食落去咧都有士多啤梨嘅味咯，係有少少酸味嘅，中和翻成個蛋糕嗰個甜味，覺得好好食哦。其實有啲似暫時分開嗰沓票根整俾我嗰個蛋糕個樣。食呢個蛋糕開展我呢個挑戰國際孤獨等級一個人過聖誕，好似開心咗少少。我對呢個挑戰咧係有少少擔心，有少少期待，會唔會一個人喺外地，仲要凍凍地咁樣，嗰個孤獨嘅感覺更加重啦。同埋我有啲擔心咯，就係今次係一個人同埋一部機拍嘢，好緊張㗎。而家係11月尾啊，上年 exactly 呢段時間咧，我就係同曉欣一齊去咗芬蘭度拍聖誕特輯，咁你就得返我自己一個。期待嘅部分就係好想體驗下日本人聖誕必做嘅事。東京應該係成個日本其中一個最有聖誕氣氛，同埋佢哋好識搞呢啲儀式感嘅嘢咯。我就好想體驗下俾大家睇。食完咧，非常滿足，我推薦大家嚟食，900幾yen一個，真係差唔多。哇，都幾貴喎，原來要40幾蚊嘅喎，果然係東京 No.1。我哋而家要出發去第二個日本人聖誕必做嘅事啦。下一個日本人聖誕必做嘅嘢咧，就係食 KFC 啊！每年聖誕咧 ，KFC 就會超級受歡迎啦，大排長龍。好多日本人咧都會買佢哋嘅聖誕套餐咧去屋企開 party 㗎。睇佢呢個 timetable 咧，就知道日本嘅 KFC 喺聖誕有幾繁忙。佢會話俾你聽當日幾多點有幾多人預約。咁我今日咧佢就未開始有呢個聖誕套餐，不過我決定試下日本嘅 KFC 炸雞同香港有冇咩唔同。side choice 可以揀沙律，真係得日本嘅快餐店咧先可以有烏龍茶。蜜瓜蘇打都好日本喎。落單成功，嗌咗呢個期間限定嘅柚子味炸雞嘅。我呢個 set 咧就係有2嚿炸雞啦，咁可以跟一個 side dish 嘅，可以揀薯條之類嘅嘢。然後我揀咗呢個
香港 KFC 未見過嘅椰菜沙律啊！佢個椰菜有少少似洋葱嗰陣草青味，跟住加咗啲醋，然後又有蛋黃醬味嘅沙律醬，呢幾個味加埋一齊，我唔想講，但係佢係垃圾桶入邊嘅味，對唔住。真係啊！好彩香港 KFC 冇做呢啲嘢啫。哇！佢個七味粉個味係好重嘅，同埋佢個皮嘅辣味同香港 KFC 個炸雞係一樣，即係多咗個七味粉。香港雞腿勁細隻，香港嗰啲大隻啲。話說咧，點解日本人聖誕會食呢個 KFC 咧？聽講據聞係因為1970幾年嘅時候咧，有個外國人就嚟到日本過聖誕，但係佢周圍咧都揾唔到火雞喎，跟住佢就見到 KFC 就有好多雞，跟住佢就咁就買 KFC 過聖誕啦。自此之後咧，就好似成為咗一個傳統咁樣啦。加上 KFC 咧，佢嘅行銷效果非常成功，平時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派對套裝，可能好方便人開 party， 所以日本人好中意買。唔係我買翻賺翻香，係我上網 research 知道㗎。有啲乾啊！頭先個雞腿好味。不過食炸雞嚟講，一個人又點夠開心咧？你話係咪先？聖誕節食炸雞梗係要有埋我先夠開心啦！仲要有埋香港 KFC 2025派對套餐。今年炸雞芝士火鍋強勢回歸，返屋企加熱個芝士醬，再點炸雞食，哇，好正啦！就咁擺晒出嚟，已經好靚勁打卡啊部咯，唔係最緊要係好有儀式感咯。真係啲嘢已經擺得咁靚，我就已經覺得呢個 party 好有心思。呢個爐係加咗好多分咯，一擺出嚟即刻好有聖誕氣氛。係啊，我試下點個炸雞食下先。哇！睇落超級濃郁，佢係芝士味啊！哇，出晒煙喎！出煙嘅喎，你唔好睇佢少少一個蠟燭。哇！睇熱啊！哇！係咪好濃啊？我呢度都聞到啲芝士醬嘅。真係好味喎！其實呢個芝士醬配炸雞係一定冇得輸咯。Party 就係要食呢啲咁滿足嘅嘢咯，超經典嘅 party food 咯。雖然我食唔到，但係我睇到你食得咁開心，我都好開心。今年咧其實仲推出咗呢個派對杯套啊，咁咧就打卡又好靚啦，又唔怕食到人哋口水味啊。咁多人開 party 真係好需要。係啊，我最中意係呢個雞粒配芝士醬，已經食晒芝士醬。係咯，自己一個食咗咁大個餐啊！幾多錢咧？其實呢個食問得啱啦，依家咧4至5人餐咧只需要388蚊啫。炸雞芝士火鍋經 KFC App 快脆送或者 KFC.com 訂購，揀門市自取，輸入優惠碼即刻減60蚊啊！98蚊就有埋芝士火鍋啦！而家仲有早鳥優惠啊！即日起至到12月17號前，經 KFC.com 或者 KFC App 快脆送訂購其他經典聖誕派對套餐，由4人餐至20人餐都有，即刻買1送1啊！人均低至37蚊就可以同日本人一樣過一個豐富嘅 KFC 聖誕啦！今年咧仲有期間限定嘅大阪燒炸雞薄餅同埋朱古力榛子雲朵葡撻，唔好錯過啊！同你食完聖誕大餐，我又要返東京一個人過啦。就係咁，返咗嚟東京，自己一個人繼續挑戰一個人過聖誕。而家我哋要嚟體驗日本人聖誕必做嘅事咧，就係要行聖誕市集。我就特登由東京咧嚟到橫濱呢個紅磚屋嘅聖誕市集啊，因為聽講佢係東日本又或者係日本咧最大規模，而且係比較受日本當地人歡迎嘅聖誕市集嚟㗎。仲要為自己好醒啦，上網買咗飛，點知原來咧上網買飛咧都係要排隊排長龍嘅。佢入場費咧係今日咧就係500 yen，但係好似去到一啲特別日子就會貴少少嘅。見到明治嗰個朱古力嘅 food truck 咧係特別受歡迎，即係 mood wine 或者熱朱古力係好有聖誕市集嘅氣氛啊！哦，呢度咧係可以自己整水晶球喎，好似好玩喎。
我自己咧，其實平時係好少嚟呢啲要湊熱鬧嘅地方，覺得自己一個嚟咧更加好似有少少唔知做乜咁，因為我覺得嗰啲嘢好得意啦，跟住又冇人可以同我一齊分享啦，跟住就好得意咁。我決定揾啲嘢食先啊！有啲咩覺得寂寞咧，就揾啲嘢食嚟食下先。大部分咧都係好有歐洲聖誕特色嘅嘢食啦，即係嗰啲腸仔啊、薯仔啊。但係我發現咗一檔係有少少日本特色嘅，我決定去食佢。攞咗我個燒蠔啦，冇辦法否認就係有少少照片嘅，但係味道先係最緊要。好鹹啊！屬於可以點包嘅嗰種鹹嘅程度咯。撇除開鹹咗少少之外咧，佢個牛油味同埋蒜蓉味係好香，我覺得係唔錯嘅喎。佢呢度咧好就係好在咧有一個立食區啊，呢度仲有棵聖誕樹陪我。開始發現呢個市集越嚟越多人啦，跟住呢個挑戰咧同自己一個人去主題樂園差唔多㗎咋，因為咧呢度全部都係一家大細啦、情侶啦、朋友啦，得我一個係自己一個。啦，買咗第二轉嘢食，本身咧淨係諗住食呢個意粉嘅啫，點知咧俾呢個麵包吸引住。好普通，佢就係 Muji 會食到嗰種即製嘅意粉醬嘅味，我係唔應該抱咁大期望。佢有啲意粉係完全冇醬嘅，好 sad 啊！係啊。我買嘢食嘅時候都有一份等待嘢食嗰個期待，一行到嚟呢個立食區就係得我自己一個食住呢個超級普通嘅市集食物。試下呢個蛋糕會唔會令我開心返？專嚟喎呢個，咩料啊？急唔入嘅。因為苦嘅啲提子乾，佢唔係麵包嘅質地嚟，佢似我哋食防災食品嗰啲蛋糕啊！我見到佢呢個芝士係呢種折花已經心知不妙。好失望。喺呢度陪我嘅就只係得嘢食，你仲要背叛我。有啲咩覺得寂寞咧，就揾啲嘢食嚟食下先。我本身咧係諗住食完呢兩個之後咧去買 churros 嘅，但係我決定放棄，我唔想再失望。但係嚟聖誕市集有一件事一定要做嘅，就係要用嗰啲聖誕杯飲熱朱古力，好飲嘅個朱古力係好坐。除咗立食區之外咧，呢邊係可以坐低，跟住望住呢個海景。夜晚開始凍。咁飲埋呢個朱古力之後呢，喺呢個橫濱紅磚屋嘅市集都差唔多啦。喺呢度最好食嘅嘢就係氣氛，最好食嘅就係呢度嘅氣氛啦！大家呢度越夜越靚啊！睇下，我相信係朋友啊、情侶又或者屋企人一家大細一齊嚟呢，其實係會非常之開心嘅。咁但係你就唔好期望係入嚟食啲好好食嘅嘢啦。即係如果你嚟東京嘅話，可以花少少時間揾一日過嚟橫濱玩呢，我覺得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嘅。其實紅磚屋入邊咧都有嘢行㗎，即係你都唔使淨係為咗市集先特登過嚟橫濱咯。如果你真係花唔到時間過嚟橫濱啦，要留喺東京，就等我去埋東京其中一個聖誕市集睇下啦。如果淨係想留喺東京玩嘅呢，就可以嚟呢個明治神宮外苑嘅聖誕市集啊！我揀呢度呢係有個私心嘅，就係呢，我其實係好中意睇銀杏㗎，咁啱係撞正呢個銀杏嘅季節。呢一條銀杏嘅大道超級靚，我都係第一次嚟咋。呢個聖誕市集呢，入場費就係1500 yen啦，大家記住一定要上網買飛，因為如果你現場先買飛呢，係好多人排隊啊！我行咗一圈咧，覺得呢一邊嘅聖誕紀念品靚啲啊，希望可以喺度咧揀到禮物俾曉欣啊！超級好氣氛啊！東京呢個市集後邊有啲人喺度報佳音，定係一個音樂表演啦。總之我就覺得好有 feel 啊！
我俾咗第2次機會呢個 Christmas market 嘅嘢食，換嚟失望。照片啊，大佬！ You counted this food. I would like to point out this 黑牛啲 friend 啊，上面係雲呢拿雪糕，下邊係汽水。Suppose 要有士多啤梨味嘅個汽水，但佢冇喎。佢係雲呢拿雪糕加有汽水咯。好彩我冇再俾機會佢其他嘢食嘅，非常明知，最後買咗2個嘢。I live in Tokyo. You guys living here for a very long time? Not too long, no. In Germany before. Oh, I heard Germany is very famous for Christmas market. How do you feel about the Christmas market here? It's a good Christmas market. 一個人嚟市集真係都幾大挑戰咯，我冇諗過。我本身以為咧市集咁多嘢玩、咁多嘢睇，應該係冇乜所謂啦。點知原來得你自己一個，身邊冇人可以即時分享咧，個感覺都幾辛苦咯。淨咁講氣氛嚟講，其實我覺得2個都好值得去啦。因為你既然過得聖誕節，你就係要有儀式感咯。哇！好靚啊，好震撼啊！大家，黐線啊！我成功咗啊！大家，我影到呢個咁經典嘅6本木燈飾嘅亮燈儀式啊，好開心啊！日本人嘅其中一個聖誕必做咧，就係要一齊嚟睇燈飾啦。我本身咧以為呢一個6本木嘅燈飾景點係都咁多年啦，可以有幾靚呢咁樣，但係咧啱啱佢點燈嗰刻，跟住加埋少少東京鐵塔，真係會哇出聲噶咯！原來好值得嚟啊，大家！同埋咧，啱啱我就係發現咗我呢個位咧係比較稀疏少少嘅，大部分人都會去咧就係前面嗰個過馬路嘅地方啦，同埋上邊嗰條天橋，我覺得其實係多人到你冇辦法好好欣賞呢個燈飾同埋影相咯，所以我係非常推薦大家過嚟我呢個位6本木嘅 Gucci 嗰度啊！哇！呢啲咁浪漫嘅地點真係唔可以一個人嚟喎，講真。呢度咧係第2個6本木嘅燈飾地點啊，因為咧我驚如果大家真係聖誕嚟，頭先 Roppongi Hills 嗰個咧應該真係會太過多人，我就發現咗呢一個 Tokyo Midtown 嘅 Garden， 我自己一個嚟呢啲 No.1 約會地點咧係嚟搞笑嘅，真係好適合嚟約會啊！大家有冇數到我身邊已經經過咗幾多對情侶？哇，好靚啊！個燈光 show 咧係配合埋啲聖誕歌啦，真係想企喺度睇咯，同埋唔係嗰啲勁流嗰種咯，好粉泡泡㗎，好幸福啊！呢個感覺。呢度連狗都係一對㗎，當之無愧啊！約會 No.1 地點，仲有溜冰場啊！大家有冇爹哋媽咪已經準備咗帶小朋友嚟日本過聖誕啊？你哋嚟呢度啦，一個人都覺得好興奮啊！我而家感覺係無論你係大人小朋友啦，每一個人對聖誕節呢個氣氛嘅期待咧，佢都會好好咁滿足你咁樣咯。好啦，今次2個女仔之1個女仔挑戰1個人過聖誕，挑戰完成，好成功啦！即係我都冇揾其他人同我過。我覺得今次好難得可以嚟到東京體驗日本人過聖誕嘅一啲特別活動啦。呢幾個體驗入邊咧，我對於睇燈飾嘅期望其實係最低啦，因為我覺得就算靚都唔會話靚得好特別，但係我喺6本木睇嘅嗰2個燈飾真係，可能係我人生睇過最難忘嘅燈飾。同埋咧睇燈飾嗰種身邊所有人都係大家一齊啦，跟住得我一個自己一個。一開頭嗰個孤獨嘅感覺真係好重咯，不過之後覺得有啲俾個燈飾治癒咗自己咁樣。所以大家去東京過聖誕嘅話咧，千祈唔好錯過燈飾啊！雖然我知道聽落真係好似好普通，但係現實
見到嘅話，真係會哇咁樣噶。咁呢個挑戰就嚟到呢度啦。最後大家記住，無論係你自己一個人過定係一班人過聖誕呢，都唔好錯過12月17號之前去 KFC 買聖誕派對套裝，有早鳥優惠，買一送一㗎。因為今次係 KFC 嘅企劃啦，我一直成個 trip 都好期待曉欣係咪會突然間出現，俾個 surprise。KFC 係好中意幫我哋製造 surprise 噶嘛。不過唔緊要咯，希望下一次我哋再有其他旅程可以一齊去咯。或者你哋會唔會想睇我挑戰其他國際孤獨等級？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㗎。今集就嚟到呢度，記得 CLSS follow 我哋 IG， 下集再見，拜拜。擘大眼啦！呢個可以擺喺屋企門口啊！我就係諗住俾你擺喺屋企門口咯。呢個係咩啊？冇啊，聖誕特別版嗰啲扭蛋，可以掛喺聖誕樹。好肚餓啊！冧咗。佢唔知我喺後邊觀察住佢。哇！You're gonna be famous in Hong Kong. Me, you know. It's censor。都講埋啲唔出得街嘅笑話。其實我哋不嬲都好似唔係要影啲超級靚嘅 shot， 但係我好想影到俾大家睇啊！如果我成功咗嘅話，就同大家講下；如果冇講，就係失敗咗。冇人係自己一個喺度影相嘅，得我一個喺度 set 呢個 cam set 嚟 set 去。